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好快呢，而家又錄到呢，我哋即係三峽之旅嘅最後一輯啦。啲人成日擔心船好悶，其實唔係嘅，因為船上安排咗好多活動，船上冇乜嘢玩，但係有好多上岸活動嘅。我哋第一日呢，就去一個叫做三峽人家嘅地方啦。你見到我哋浩浩蕩蕩咁出發，就上返即係琴晚落船嗰隻嘅升降機。咁你今次呢，因為啲水呢應該係退咗好多，變咗咧我哋個電梯其實坐耐咗嘅，於是我哋坐咗電梯就行少咗路啦。但去到三峽人家咧唔係幾好彩，因為好大雨，所以大家聽到好嘈啊，好混亂啊，啲人攞住啲遮啦喺度轉嚟轉去啦。嗱，其實風景咧幾靚㗎，呢個係國家5A級嘅景點，雖然係人造嘅係假嘅，但係佢做得其實好有心機㗎，啲風光好明媚啦，好似三峽沿岸嘅景色啦，落住大雨都有啲歌舞表演俾我哋睇啦。呢個應該係一幕咧接新娘嘅景色。咁你見啲瀑布啊、啲古船啊、啲亭台樓閣咧都好有味道。其實呢個景點咧雖然要俾120蚊，我都覺得值得去㗎。嗱，呢隻船就係啲新郎哥嚟接新娘嘅船啦。咁你加上呢啲燈籠啦，成個感覺周圍嘅景緻啦，其實都係真係值得嚟一嚟嘅。沿途咧，我哋都好想影相，但係因為天氣唔好，你見大家都好狼狽係咪？着住雨褸，仲有人我哋見到跌倒添。好啦，好快下晝咯，上晝去完三峽人家，晏晝咧就係參觀大壩。大壩嘅觀景台啦，同埋如果你俾一錢咧，仲可以上升船機，即係坐一個大船嘅升降機。呢度咧嗱就係近望三峽大壩成個景色啦。我哋成日話對面個山咧好似獅子山啊，知唔知香港嘅獅子山啊？咁呢度有本好大嘅書啦，都講述下即係三峽嘅事蹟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其實有一個好靚嘅觀景台，有一個展館。咁而家我哋其實已經參觀完㗎啦，就坐翻啦好長嘅扶梯，就落到下邊，咁就即係再轉車就上車去即係上船啦。上船啊睇咩咧？就係睇個升船機啦。咁咧其實成個大壩嘅工程真係好浩大。我哋已經喺升船機上邊啦。升船機成即係咩咧？其實真係一個升降機，不過係咧運一隻好大好大嘅船嘅升降機。咁我哋坐咗喺隻船入邊，咁就坐過升降機。所以其實你知道坐升降機啦，你咩都睇唔到嘅，一樣我哋其實睇唔到啲咩。不過我哋見到落咗呢個閘，寫住咧咩嚴禁煙火。一落咗呢個閘咧，就即係話我哋已經入咗個升船機入邊啦，即係個巨型嘅升降機入邊。好多人咧就攞住啲手機影啦。轉眼我哋出嚟啦，我哋就專登入去咗另外一邊去船頭度睇出嚟。因為出嚟咧，你又會見到我哋入嚟嗰陣時，其實係仲係日頭嚟嘅。到架船出嚟咧，已經係夜晚黑啦，即係頭尾尾行咗一段啦，入埋升降機而家出嚟，你見咧個個都影住晒啲手，攞住晒啲手機咧喺度係咁影相。嗱，嗰個嚴禁煙火嘅閘咧，又隨咁升起，跟住就代表咧我哋可以離啊，隻船咧就會駛離嗰個升降機。咁我哋點知佢升緊咧？因為大家睇到咧，佢有啲度數㗎，就係幾多米。咁咧我哋就會睇住個度數由低啦，一路個米數大咗。但其實你感覺唔到佢升緊㗎，但係你睇住啲度數你就知，其實隻船係即係喺度向上行緊 moving up 咁咯，個感覺都幾得意㗎。好啦，第二朝啦，我哋就會坐小船去參觀呢個神女溪啦。呢個神女溪咧就係俾你近距離去接觸，所以坐呢啲就係呢啲小船啦。我哋成團20幾人就坐喺呢一隻小船上邊，咁佢會俾你咧上去佢嘅一個甲板仔咁去影相。咁個神女溪係一個好細嘅神女像，好似望夫石咁，其實都冇乜特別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就坐喺船度好近距離睇長江三峽，啲感覺都係幾特別嘅。咁但係條溪其實真係咁樣講，已經冇咗以前嗰啲即係險峻啊咁，好平穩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又去另一笪地方叫白帝城。嗱，呢個要俾錢嘅，要上700幾級樓梯。如果你唔能力有冇能力上咧，可以俾嗰啲挑夫擔你上去嘅。而家我哋就行緊去白帝城啦。其實佢每一個景點咧都有一個當地嘅導遊去帶領我哋同埋講解㗎。
咁其實我覺得雖然小地方，但係嗰度又其實講解得好落力、好認真、好交足功課㗎啦。我哋已經上咗700幾級樓梯嚟到呢個白帝廟啦。白帝係一個好嘅土皇帝嚟嘅，咁但係即係因為咩權力太大，又俾人哋即係剷除啊咁。但係其實成個感覺呢個古廟古城都幾靚㗎。嗱，裏邊有啲因為關於劉備嘅故事啊，所以有啲公仔啊。咁古城其實對我哋嚟講真係冇乜特別㗎。嗱，但係咧落到嚟啱啱太陽落山就好靚啦。嗱，第二日咧我哋又去呢個豐都古城啦，我哋已經去咗第二度啦。咁就亦都有一個當地嘅導遊介紹，咁呢個係鬼門關啦，咁有啲鬼啊，啲咩走鬼啊、色鬼啊咁喺晒度咯。咁但係因為可能我哋自細咧都睇好多嗰啲胡文虎啊，又覺得即係唔係好特別咯，即係對我哋嚟講，同埋冇乜驚嚇㗎。佢唯一驚嚇嘅咧，反而係坐嗰啲 cable car 啊。陣間咧，我就會影下啲 cable car 咧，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幾驚嚇，因為好快，你係要好飛快咁跳上去㗎，手慢啲咧會撲親㗎，所以都幾得人驚嘅。好啦，呢條片呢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大家喜歡同埋為你嘅生活增添一啲樂趣啦。生命總有好多唔開心嘅事，希望我哋記住嗰啲快樂嘅事情，每日用一個樂觀開心嘅態度去生活啦。拜拜。